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Ryan，歡迎嚟到爆卡頻道。今集同大家開呢個咧就係 M3嘅禮盒。咁上次開咗呢個 M3嘅 booster 咧，咁成績都可以嘅。咁今次開埋呢個禮盒先，咁佢呢個禮盒嘅話咧就有5張嘅 promo 卡，咁就8包嘅卡包，同埋一個艾露雷朵嘅 cons 啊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箱。OK，咁我哋就睇睇呢5張嘅 promo 卡先啦。OK，total 5張嘅。OK，咁就 cons 嘅話就係咁樣，係啦。OK，咁就我哋進入呢個開個卡包啦。咁上次嘅成績嘅話都唔錯嘅，係啦，咁就睇下今次呢個禮盒嘅成績如何啦。好，第一張 AR 龍王揭啊，好似叫係嘛？OK，暫時抽咗一張 AR。好，咁睇下，哇，得個8包，睇下成績點啦，真係得個8包。OK，一張 R。哇，喺第二張嘅 AR，哇，如果抽多一張，即係基本上一盒咁滯嘅配率。第二張係 AR。好，第一張嘅 R 啦。配率好似都唔錯喎。咁開晒啦，可以啊，有2張嘅 AR 卡，係啦，有2張嘅 AR 卡，係啦，還好啊，還好。好，咁今日嘅呢個 M3禮盒嘅開箱就去到呢度。咁如果有興趣我條片嘅觀眾可以不妨訂閱同讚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